今日我哋喺呢個馬年嘅年初一，我哋喺呢一度琴晚咧我哋做過呢個謝恩啊。今日我哋為新嘅一年，我哋喺呢度求天主咧祝福我哋。期望我哋咧真係又問下自己啦我需要點進步？咁我哋先至能夠咧，即係除舊更新或者啲話咧，我哋日都係咁生活啫希望新嘅一年咧，我哋真係有啲期望。如果你冇咧咁留心聽讀經聽下咧天主今日提醒我哋如果我哋要有真係呢一個新天新地永新嘅天地咧，我哋需要咧聽天主嘅話兩對對聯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叫做千門咩好啦，咩叫共享咧？就要大家都出啲力嘅。點能夠平安咧？聽下讀經啦到嗰邊啊唔聽你點有因咧我哋而家喺呢度咧透過呢個聖事天主要臨於我哋嘅心，要同我哋一齊，願我哋咧個心咧好似耶穌嘅心有愛心。在起初自有聖言，聖言與天主同在，聖言就是天主。聖言在起初就與天主同在，萬物是藉着他而造成的，凡受造的沒有一樣不是由他而造成的。在他內有生命，這生命是人的光，光照黑暗中照耀，黑暗決勝不過他。曾有一人是由天主派遣來的，名叫約翰。這人來是為作證，是為光作證，為使眾人藉他而信。他不是那光，只是為那光作證。那照亮每人的真光正在進入這世界，他已在世界上，世界原是藉他造成的，但世界卻不認識他。他來到了自己的地方，自己的人卻是沒有接受他。但是凡接受他的，他給他們卻給那些信他的名字的人權能，好成為天主的子女。基督嘅福音。唔知咧大家正話有冇留心聽到咧天主今日要同大家講嘅。我咧上一台彌撒唔係我開所以咧我喺後邊我係睇到呢兩對對聯唔知係咪今年咧定話已經等咗好多年咁咧我突然間發覺咧中國人孔子嘅説話我唯一喺《論語》裏頭，我能夠念晒呢一節學而篇嘅説話好想同大家分享。每次道理班我同啲人講咧，啲人係乜你識咁多？對唔住，嗰句我係識嗰句啫。孔子咁話：50有5而志於學，30而立，40而不惑，50而知天命。講咁多先啦原來我哋人咧，唔知道大家你幾時覺得你成年中國人咧15咧就應該係加冠就係以前嘅成年禮咁我哋而家嘅説話講開竅啦有啲人咧開竅就遲啲嘅，啲女士咧就開竅快啲嘅。所以而家啲醫學院冚唪唥都係嗰啲女士啦因為佢哋讀書咧就用嗰邊腦好過我哋
留心就多過我哋啦嚇，啲男人真係好慘嚟㗎嚇。咁咧，孔子話：我15歲，我要去學。不過孔子嘅學咧，唔係淨係讀書，佢學做人。如果你睇個學而篇裏頭咧嚇，哇係好多樣嘢㗎。如果我哋用中國嘅講法，德智體群美，孔子就好勁嘅，講到你點樣瞓佢都講，你間屋向住邊度佢都講，聽啲乜嘢音樂孔子都會講。唔知大家有冇呢啲學問啊？佢話我15歲嘅時候就要立志要學，15年之後佢先話我開始有少少自己嘅見解，32啦。再做咗10年，佢先至話我都唔會咁容易俾人不話。去到半百嘅時候，佢先至話我知天命。原來呢個世界咧嚇，一切本來有一個道在，令到一切都平衡。孔子就唔係用平衡呢個字嘅，叫中庸。中庸不是符符碌碌，中庸咧就係一個平衡。究竟我哋嘅生命有冇平衡咧？喺靈修度咧，我哋有一個字嘅，叫做節制。大家夠唔夠膽話你好節制咧？如果你夠膽講，你好嘢啦嚇！你一日咁做，你都唔錯啦。如果你日日都能夠有節制，你有德行。我哋邊個夠膽舉手話你日日都識節制，樣樣你節制㗎啦？有邊個啊？證明大家好自知啦。咁呢個世界好難節制啊嚇，咁多嘢誘惑，咁簡單嚇，哇！呢個嘢搞到你幾唔節制咧？係咪咁講咧？我琴晚都好夜瞓啊，做完一啲嘢翻嚟，終於我仲搞咗2個鐘頭之後先瞓啊，因為唔係我揸車，我坐車啫，揸車就辛苦啲。我哋諗一下，今日呢個讀經提醒我哋，原來喺第一篇讀經講到天主造天地萬物，做咗男同女，然後佢祝福佢哋生育繁殖，治理大地，充滿大地。諗一下，原來我哋嘅使命喺聖經好清楚講出嚟。天主做咗人，將呢個創造嘅能力俾咗男同女，男同女唔係同性，否則天主唔會咁傻，又做男做女，做一個咪搞掂咯。就係有唔同，讓人去學識點去生存。人生活喺呢個世界上面，大家都有唔同嘅見解㗎。今朝早上一台彌撒完咗，我哋3個神父影張相，我俾人鬧。後生啲嘅咧就會電髮，着件紫色嘅中國嘅衫。後生我10年嘅就着件金色嘅，仲靚過你嗰件啊，金色㗎，咁係得我着件神父黑色袍，大家咦，新年流流見到你都係大家利是。第一陣影張相借呢件咁嘅衫俾我着下。我哋諗一下喺呢個世界裏頭，人有人嘅睇法如果我哋要生存喺度，好辛苦啊！我哋走出街即係買件咁嘅紅卜卜嘅衫就翻嚟着。我哋都係着呢件衫影相好啲啊！咁我哋諗下，人生活喺呢個世上，我哋點有呢份平衡？點能夠咧大家都叫做咩平安係嘛？平安福。點解大家咧感受到其實冇？如果我哋聽天主話咧，就天下太平。好可惜，我哋人唔係咁。我餐餐都想我比人好啲啊，係咪？我有3兄弟，我係6兄弟姊妹我係至靚仔嗰個啦。咁我由細到大都
啊，唔係我最高，我個細佬高過我㗎。我高5尺4，我5尺7、8，我細佬6尺，咁樣望上去嘅。咁人點接受自己咧？原來咧，中國有句説話嘅，靚仔就冇本心嘅。啊，你靚以為自己靚，恃寵生驕咧，你係唔會努力嘅。人生如果喺天主之內，我哋其實每一個人都係咁矜貴，唔理你高矮肥瘦，你讀咗幾多書。咁希望咧，今日坐喺度嗰啲父母，你好明白呢樣嘢。你愛你嘅仔女，雖然有啲父母偏心啦嚇。如果個冇偏心嘅父母，個個你生出嚟嘅都係你嘔心瀝血，你掛住佢哋，天主就咁對我哋每一個啦。你高矮肥瘦都係佢同我哋過一生，佢唔係淨係愛我哋，佢同我哋一生一世。究竟呢個喺我之內嘅天主，如果我真係聽話，我係會好少少。好可惜，我哋人聽自己話。我喺我獨特嘅睇法裏頭，我永遠要咁做。我中意啊，我係咁噶啦。咁我哋永遠都唔會進步，我永遠都唔會同身邊嘅人有呢份和諧。我哋要明白，我係有限嘅啫。啊，我能夠喺人哋身上學多啲嘢，我係不斷會長大，我會成長。否則新嘅一年，新咩年啦？你都冇改變，年年如是。啊，50年不變，即係呢個悲劇。唔知我哋係咪已經冇啊？我諗冇幾多人好似我50歲啦，可能啲後生啲嘅。你記得10年未改變過咧？你肯唔肯聽天主喺你心中對你嘅呼喚？我諗我聽人哋講嘢難啲。如果我哋一個真係祈禱嘅人，我哋會聽到天主催逼我哋，唔好堅守我習慣咗嘅嘢，係要問自己：我守咗咁耐嘢，係咪有智慧咧？係咪天主要我咁咧？希望我哋咧喺呢一年裏頭，我哋大家都問自己：天主講咩？天主要我點？如果我哋大家都肯出分力，一天都光啦！嚟緊我哋將要選下一屆嘅職員啊！我都好想大家諗下啊，唔好淨係坐喺度指手畫腳，話呢個做得好，嗰個做得唔好。你出嚟做啊，做下你就知啦。啊，期望我哋想下咧嚇，天主係要我哋記住7罪中第一個咧就係懶惰啊，唔係謙遜啊。我哋啊叫親你做嘢就我唔得嘅，俾佢做啦咁。你有冇諗下？如果今日天主叫你做，你唔好唞啦，唔該你出嚟啊！希望咧嚇，我哋選新職員嘅時候，啲人出嚟啦嚇。呢度最重要嘅講出呢樣嘢，冇天主，我哋喺黑暗之中；有天主，我哋睇到光明。咁呢個光明要我視同天主一齊先至有，同埋呢度成日講聖言啊！大家希望你屋企有本聖經，係擺喺一個入門口你成日見到嘅位置，每一晚你起碼打開佢嚟讀下，讓天主嘅説話光照我哋。咁咧呢個天下太平。最後一樣嘢，不過新年流流唔應該講呢個。如果你屋企有咩不和要拗嘢嘅，攞本聖經出嚟讀下啦嚇，你就會聽到天主講咩噶啦，唔使讀好多噶。你揾隻手指嚟指住嗰句好絕㗎，我試過好多次㗎啦嚇。尤其是嗰啲咩夫妻嗌交啊，叫佢掀開本聖經，一人接見一句，好絕㗎，梗啱㗎。不過咧讀完咗之後，嗰啲人唔記得。希望大家哋啊喺今年你要更新，聽下天主嘅説話，承認自己我仲有好多進步嘅空間。期望我哋喺呢個馬年裏頭咧，我哋跑得好啲啦。再講呢句7年講一次啦嚇，唔係話12年講一次啦。龍馬精神，唔係龍同馬，嗰隻馬叫龍馬，係中國神話裏頭嘅一個故事，
講到一隻馬好高大威猛，嗰隻馬叫做龍馬。咁希望大家呢未來一年裏頭呢，你都抬起頭，挺起胸，喺天主嘅光中行走。最重要有愛意對你身邊嘅人。